哎呀呀呀！排隊啊！我排緊隊有兩個呢，我叫你排隊啊！我攞錢你入嚟。報啫，大佬。你得咁樣清楚嘅。有冇咧？我俾你叫全村你個街啊！你個地啊！好重啊！安排車，我哋係我呢個，太過分啦你！喺度同佢一齊。嗰啲係我唔係啊，啲後邊嗰個同我講㗎啦，使乜你呢個仆街仔真係唔好改啊！我幾有閉路電視更加好。邊個打邊個都好，都係應該要嘅。係佢唔啱就拉佢，係啦係佢，係佢唔啱就拉佢，咁簡單。要遮嘢乜嘢？OK。即係要繼續你考唔到㗎。冇錯 ，OK， 最後 OK。打，你唔好話埋排我排，係佢自己要講啲㗎，推開嗰啲㗎。而家我咪有電視。我告訴大家啦，我點樣講嘅？呢個係我地下㗎。搞咩計？搞咩？教點解嘅？排隊喎。喺呢度排隊定邊度？吹咩啊？八卦。